大家好，今日我係過咗嚟海心沙二沙島呢度睇園博會。近排我哋廣州係到處都鮮花燦爛，真係變成咗名副其實嘅花城。2025第32屆廣州園林博覽會10月30號到12月15號係舉行，佢個主會場就喺天河區，有海心沙二沙島、宏城公園、傳奇公園、臨江大道。你一聽可能覺得哇，咁多地方嘅，我點去先好啊？其實呢啲地方都係一條線連埋嘅。我今日先俾你睇下海心沙同埋二沙島嘅園博會。總言之，如果你想睇廣州嘅園博會，你就記住兩個地方：海心沙、二沙島。你導航嚟呢兩個地方就得噶啦。我今日就係坐地鐵5號線去到珠江新城站嘅 B1 出口，跟住咧就行去花城廣場，穿過整個花城廣場就行去海心沙啦。跟住從海心沙行去宏城公園嘅方向，沿路全部都係園博會。我嚟嘅今日係11月2號，啱好今日朝早咧係全運會火炬傳遞最尾一棒喺海心沙，所以海心沙咧好熱鬧。喺11月嘅9號，第15屆全運會嘅開幕式喺我哋廣州開幕啊，所以依家廣州就打扮到好似過節咁靚啦。依家我拍俾你睇呢啲咁靚嘅花嘅位置咧，全部都係海心沙、二沙島，你都冇必要去分邊間公園打邊間公園，總言之就係呢兩個地方，沿路一直行過去。園博會係喺10月30號先開幕嘅，所以呢啲花種落咧先幾日嘅啫。最靚最新鮮嘅時候，如果你想拍最靚嘅花，真係呢個星期一定要嚟。你睇下大家拍得幾認真啊！我今日嚟係星期日，因為今日亦都係火炬傳遞，所以人零舍多嘅。如果唔使趕上班嘅朋友，最好就係星期一到星期五嚟啦。哇，咁樣先拍得靚啊嘛！但係一定要做好防曬，因為如果要行完成個園博會，我覺得要3-4個鐘頭嘅時間嘅，所以你一定要帶水，最好帶埋乾糧啦，帶帽帶遮，一定要防曬。成個園博會所有嘅花卉造型嘅區域都係攔住，係唔可以行入去拍噶。海心沙展區人多，走位都好難走啊！依家我哋廣州應該係進入冬天啦，雖然我哋係着住短袖衫嗬，但係到下晝4點之後咧，個天色就好暗噶啦，所以如果你想影得靚咧，一定係4點之前就要過嚟呢度影啦。今日係星期日，咁啊好多朋友喺草地度嚟溜畫嗬，呢度係唔可以露營嘅，但係你可以鋪起膠紙啦，咁可以喺度野餐啦，幾好噶。呢度都好似係叫臨江大道嗬，因為我路盲嘅，總言之我就沿住條路一直咁樣往前行，因為佢沿路都好多呢種地圖嘅。如果你行下唔記得咗，我行前定係行後，定係我先去邊間公園，咁你咪睇下個地圖咯。佢所有嘅標識都非常之清楚，所以要讚下我哋今屆嘅園博會啊！依家我係行咗入海心沙，呢個機位好靚啊，因為廣州塔啱好企喺全運會兩個吉祥物嘅中間。咁呢度今朝係啱好係火炬傳遞啊嘛，我哋入嚟嗰時啱好係傳遞完，然之後就開始拆嗰啲護欄，咁我哋入到嚟啦。呢度就係二沙島啦，所以我就話其實所有個地方好多個名，其實係同一個地方，只不過你係從呢邊行過嗰邊啫。呢度係二沙嘅藝術公園。我好中意今次園博會嘅選址啊！佢唔係固定喺某幾個公園裏邊，而係喺江邊啦、馬路邊啦、草坪上啦。咁你行過就見到啦嘛。成個廣州就好似一個開放嘅大花園咁樣，而且今次嘅園博會晚黑仲有燈睇嘅。我哋馬上就要開全運會啦，咁會有好多嘅運動員同埋外省嘅朋友嚟到我哋廣州。北方已經係進入真正嘅冬天啦，但係我哋廣州就好似春天咁靚，所以我有好多外省嘅朋友，每次冬天嚟到廣州咧都好驚訝，哇！點解你哋冬天都有咁多顏色㗎？我話係啊，我哋一年四季都係咁多顏色㗎。呢度係花城廣場啦，咁啊所有嘅東塔西塔，我哋廣州標誌性嘅建築都喺呢度。我今日就係從花城廣場開始行起嘅，呢個位置就係依家花城廣場嘅一個網紅打卡點，因為呢度有一個大花籃，而呢條罅呢啱好可以拍到我哋廣州塔。我哋廣州依家好靚啊！如果你唔想穿屋，唔想行咁多路，咁你就睇我視頻啦。下一個視頻我再俾你睇宏城公園嘅園博會。多謝你點讚同關注，拜拜。